我錄下片先。喂，有乜講啊？有乜感言啊？錄緊片啊？冇乜感言，我叫你收聲好唔好？感言就係叫你收埋你部手機，打爆佢，冇嘢啦。去廁所喺邊啊？究竟？我見到啦，嗰個好似，唔係喎，嗰個好似。我放低啊！我用手機放大先。係咪啊？好似唔係喎。廁所嚟喎。你彈錯啊！出現問題啦！揾到啦！邊度？快點啦！廁所裡。咁啊！記住11區。邊度？攞廁所。去揾斟水嘅地方。我哋而家咩沉水記唔係沉人？沉次記。層次。問下人啦，唔係咩？呢個。啱嗰個中心喺邊啊？啱啱去過。我知有個最好嘅方法，呢個。你可唔可以唔好抄我條橋咧？可唔可以唔好抄我條橋咧？你企喺度。跟住咧，企喺度，跟住咧。但係我考你問題。嚇？企喺度啊！唔好喐。哦，好。係喎，唔可以獨自行動喎。一齊啊！小婷，我唔好偷影啊！喺時候又要跑。唔好考喎。行啦，慢慢時間。咁慢慢行。有時間。慢慢時間。不如你同我玩飛機，好冇？哦，你講咩啊？我有罪證係。好。喂，廁所喎。又咪要入廁所？大佬啊，去咗唔通你將你嗰啲嘢然後飲埋，好環保好唔好？過濾飲啊！過濾。我將啱啱嗰條片刪咗啦。蛋仔派對喎，你玩蛋仔㗎？係啊。唔好問呢啲無聊又。冇語。前面，嗱睇到個3.5號咧，暗示我用聲嘢俾我。水啊！沉水記我哋。尋人，過嚟啊！你個題。尋人記，而家沉水記。玩咩鬼尋人啊？嚇！我啱啱要尋我打字，唔好跑啊！我啱啱係尋。呢度啊，易飲用水啊！其實咧，一開始11嗰度咧，我見到一個易飲用水喎。而家係沉水記。尋刺記。唔得鹹足啦！我想坐啊！我呢度有第二個洗手間。差唔多。冇水樽咩？哦，好大。需要水樽㗎？梗係要，唔通係咁飲咩？偷拍緊。我知唔識偷拍。行啦。A few minutes later. Hello， C 學生。我哋係咪可以撕嚿嘢出嚟？我哋係咪可以撕？同埋呢個位好窄。我介紹下個位先。呢個位超窄。同埋佢。蜘蛛人嗰啲。嚇？個蜘蛛人。呢個戲好好睇嘅，不過唔知點解咧。有呢個戲咯，就唔知咩嚟嘅。鴨仔係。
係鴨仔英文，我等睇呢個。我等睇。跟住又附個枕頭。唔係啊，唔好睇住，你要插嘢嘅。插咩啊？係佢仲送咗個耳機。耳機嘛，插個耳機。插㗎。我影你插先。喂。嗰啲書咁書嚟㗎。書嚟。應該唔係嗰啲堆雜誌嚟㗎嘛。點解你講到好變態嘅？係呢啲雜誌嚟㗎嘛？呢個係呢種。佢俾咗個呢個皮。係咪？我係咪要睇默劇啊 ？Hello。唔使舉手㗎啦。呢個點撳啊？不過咁咧，呢個係第二日啦。我哋啱啱先考完啦，我哋追完呢日天好辛苦。我哋啱啱真係邊個想睇啱嗰個片啊？好啊 send 俾我。我哋啱啱係可以 send，爭嗰個，我哋睇爭啲上唔到機。跟住而家係轉機去邊啊？轉機去邊啊？我哋轉機去邊啊？我哋去邊啊？奧里斯本嚟，係我咩奧里斯本啊？係咯係。唔記得維爾斯本？報啊！我唔記得咗。邊里斯本咧？但係呢個嘢點搞啊？想問，喐唔到。扣安全帶咯。我扣咗。我有遙控㗎。唔係啊，呢個插呢個機。你嘅意思係遙控會撳到呢個掣啊？遙控會連到呢個 mon 啊？你嘅意思係？呢個可能唔高級啫。呢個可能咁高級。咁你試下退出呢個畫面。呢兩個喺度打機。我唔係喺度打機。打機。俾埋啲嘢。呢度係唔知咩訪問。請問你會唔會嘔啊？呢位馬生。我應承你唔會。因為咧，我好核突喺撩耳仔隻手。咁咧，你睇呢位咁性感嘅老伯裝，唔係。咁呢個咁大嘅裝，你就知呢個爛咗喎。其實咧，佢琴晚咧坐本身，喂，你唔好講，唔好講。香港去香港去澳洲嗰架機，跟住就嘔咗。佢就嘔咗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就係咁樣啦。